各位梁廚美食嘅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梁師傅。嗱，今日咧就做一個咧韓國嘅泡菜炒飯啦嚇。嗱，咁咧就俾大家睇下。嗱，呢啲咧就係泡菜啦嚇。咁呢啲現成買翻嚟嘅嚇。咁啊好方便啦，唔使自己醃啦。咁咧就我呢度有啲肉碎。咁呢啲肉碎咧係我之前咧就係蒸嗰個章魚肉餅咧剩低落嚟嘅，因為太多啦，咁我擺咗喺 freezer 分開啲。咁而家攞翻出嚟解凍之後咧，將佢整碎少少，咁咧就有啲芝麻同埋葱花啦。咁當然炒飯梗係有白飯啦，同埋雞蛋。咁調味嗰度咧就係有啲嗰啲泡菜嗰啲汁啦嚇，咁啊有啲糖啦，因為佢鹹啊嘛嗰啲汁，咁咪落翻一啲糖調味啊，胡椒粉、麻油，仲有少少鮮醬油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梁師傅，今日我係教大家做一個咧韓國菜泡菜炒飯啊，咁咧有啲乜嘢咧？主角當然係有泡菜啦，咁咧我就用咗一啲肉碎喎。呢個肉碎咧就係之前我係章魚蒸肉餅剩低嗰啲嘅。好，咁我哋咧而家咧首先咧燒熱個鑊，落啲油，落咗啲油，跟住咧我哋就俾啲泡菜落去炒下佢。哇，好香啊！泡菜加埋啲肉碎落去，炒一炒佢，炒香佢先。咁嗰啲泡菜咧要將嗰啲汁咧揸到出嚟先喎。啊，如果唔係呢個濕粒粒地嘅，咁嗰啲汁咧揸到出嚟咧就喺呢度啦。留翻開嚟咧，一陣間咧加落去調味嘅。咁我哋首先炒熱呢啲泡菜同嗰啲肉碎先啦，將佢炒一炒，炒香佢。炒香佢之後咧，跟住咧我哋倒翻出嚟，跟住我哋再落啲油落去，炒飯啦。咁我呢度咧就有啲雞蛋，雞蛋落去啦，係好炒一炒佢。好啦，跟住就俾啲白飯落去。嗱，啲白飯咧新鮮煮好嘅，不過攤凍咗。好啦，咁跟住將佢炒，將佢炒香佢啊！盡量炒香嗰啲飯。咁啲飯咧，即係新鮮嘅咧，就唔係話喺雪櫃嗰啲隔夜飯。佢如果係隔夜飯咧，我哋就要稍微叮佢1分鐘，叮翻熱佢先。咁新鮮咧就係啦，佢已經仲係軟軟地新嘅。好，咁我哋就大家下水啦，炒一炒佢。一定係用大火啦，再炒。咁呢個時間咧，我哋再加翻嗰個泡菜肉碎落去，將佢收落去。跟住咧加啲調味啦，喺度有啲糖啊，因為泡菜鹹啊嘛，加啲糖。咁咧加啲胡椒粉，加啲呢個鮮醬油落去。好啦。
角就係呢個泡菜汁啦，落晒落去，哇，正啊！如果食得辣嗰啲咧，你可以加啲嗰啲韓國紅辣醬落去啊！不過我就唔食得辣啦，本身條泡菜都係辣嘅嘛。咁啊，當然最緊要加啲麻油啦。好香晒啊！哇，真係好香。跟住落翻啲葱花落去。將佢炒勻之後咧，跟住我哋咧再落啲芝麻同埋芝麻，哇！成個都香晒啦，係嘛？泡鑊啊 ！OK， 咁啊搞掂。上住嗱，咁啊呢個炒飯咧炒好咗咯喎，咁啊俾大家睇下嚇，啊係咪好靚咧？哎，香噴噴啊，真係一流啊！哇，係咁當然楊師傅要試味啦嚇，好，等我試下味先。哇，好正啊！嗰啲泡菜好香啊，辣辣鹹鹹咁樣。再整多啖先。嗱，睇清楚嚇。欲罷不能啊！ OK。嗱，咁你個泡菜炒飯咧完成咗咯喎，係咪？好靚啊！哇，真係冇得彈。OK， 呢個係梁徐美食嘅梁師傅泡菜肉鬆炒飯。拜拜。